嗨，大家好，我哋又見面到，你一見我哋又發，我又發，大家就一齊發，祝大家身壯力健，身體健康，財運亨通啊！咁樣咧，今日咧我咧要走3個地方啦。第一去德安啦，第二就要去廬山，第三咧就去瑞昌。3個地方咧，我哋都過去一路睇風水，所以咧嗰啲全部都係一個小嘅省鎮啊，所以啊好管啊，一定要坐高鐵啊！一時去到嗰度咧，我哋咧就有當地嘅主人家載我哋啦，所以成個路程都好緊要，都好緊迫。咁啊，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，其實好多人都問啊，師傅啊，其實我哋12生肖一命運係咪有所改變，或者係有咩命？有啲人講富貴命有啲人講勞碌命其實係咪有咁樣嘅問題，有咁樣嘅事情？其實呢樣嘢咧，你信佢就有，唔信佢你就冇嘅。老實講，咁樣我哋人嘅嘢，邊個人都係好想要愛好噶啦，係咪先？但係要好命啦，唔使做咩？我哋都要做，大家都要做啦，你都要做啦，係咪先？咁樣咧，今日咧就有少少嘅坐喺呢度咧，即係開心。後邊阿龜睇到阿龜阿龜瞓咗覺啊！係，sorry，冇嘢。佢又開緊會，阿貴又開緊會，其他工作人員坐前邊邊皮後邊嗰個箱，所以咧今次嚟到咧都比較勞師動眾多少啦。咁好啦，我哋講翻轉頭啦。咁樣咧，我咧就想同大家去分享12生肖嘅命運係咩命，見仁見智嘅啫啊！即是話齋，唔一定要講話齋係定係唔係嘅，即係大家純粹係分享。咁咧，尤其是屬狗嘅人咧，佢女嘅咧係咩命咧？就係勞碌命，就要做嘅。咁樣女咧，咁樣男嘅咧，屬狗嘅係咩命咧？就係將軍命，做領導做將軍命。咁啊係唔係啊？我唔知啊。OK， 書係咁樣記載啦嚇。咁啊，再落嚟咧，不分先後12生肖不分先後。咁啊，大二嚟講，屬馬嘅咧，馬嘅女仔咧係咩命咧？係咪好緊張咧？佢係叫做咩咧？係領導，做領導嘅命。咁樣女仔就係領導嘅命啦。咁樣男仔咧就係商人，做生意嘅命。依個咧就係屬馬嘅命運。同埋佢嘅命，咁啊再落嚟咧，屬虎屬虎咧，女仔係咩命咧？係咪好緊張先？係叫做富貴命。女仔咧屬虎咧係叫做富貴命。咁啊男仔咧屬虎嘅係咩命咧？係發財命。有冇發財啊？唔係講要發財就要發財喎，即係唔係講我賭嗰種發財喎。即係講有財運嘅意思喎。咁啊，再落嚟咧，屬羊嘅女仔係咩命咧？係叫做旺夫命啊！你咁樣你屬羊嘅，係咪真係旺夫啊？真係一時旺到就恭喜發財啦，旺唔到就屙呢一地啦，係咪先？咁樣咧，女仔咧就係旺夫命，男仔咧屬羊嘅咧做官就最好啦，當官命嚟啊！呢啲古書咧，佢流傳落嚟，佢係咁寫，我哋就同你哋係咁樣去分享。咁樣屬豬嘅人咧，女仔係咩命咧？叫做幸福命。咩幸福啦？做你唔死啊！你話齋係咪先？咁樣咧，豬嘅男仔咧就係事業命。你睇我哋一邊過隧道一邊過隧道，因為我哋去親呢個瑞昌廬山我哋差唔多要過隧道嘅，我哋坐高鐵，冇辦法。咁樣咧，屬馬騮嘅咧，女仔嘅命咧就係做生意經商嘅命。
咁樣馬騮咧，男仔咧係叫做桃花命喎，桃花有好有壞喎，咁樣就要睇你自己點樣去做啦，係咪先？咁啊再落嚟咧，屬牛嘅咧係咩命咧？女仔粗心命，好擔心，好憂慮，明白？哇！睇到個湖咧，就諗到啦。尋日我咧喺呢個江西經過嗰個全個中國最大嘅淡水湖啊，好大啊！坐車都行好耐啊，真係好似海咁樣啊！因為尋日我唔得閒影相啊嘛，因為有係車有嘢做啊嘛。OK， 講翻轉頭，咁啊牛咧頭先我所講啦，就係粗心命啦。咁啊男仔咧屬牛嘅咧係叫做勞碌命 ，OK， 真係勞碌啊，做到牛係耕田㗎嘛，其實唔可以咁講嘅，未必個個都係勞碌命。你唔努力點樣揾到錢啫？你話係咪先？咁啊再落嚟咧屬龍嘅咧，女嘅咧就專揾錢嘅命啊。咁啊男仔嘅命係咩咧？屬龍嘅咧係老細命，係老闆命。咁啊再落嚟咧老鼠啦，老鼠嘅女仔係咩命咧？係發財命啊！咁樣男仔咧屬老鼠係叫做奔波命，勞碌奔波啊，跑嚟跑去啊！啊，你嗰啲湖啊，呢啲禾田嚟嘅，呢啲咧禾田嚟嘅啲，係唔係湖啊？禾田啊！啊，所以講咧，呢啲地方你哋係冇旅遊景點嘅，因為我哋行嗰啲地方，我哋係做工嘅啫。再落嚟咧，頭先我所講咧，老鼠係發財命啦，女仔啦。咁樣老鼠嚟講咧，男仔就係奔波命啦。咁樣蛇咧，女仔係咩命咧？係咪好緊張先？桃花命啊，係咪真係桃花？桃花有好有壞啊，你唔好諗到唔好嘅嘢啊。OK， 跟住咧，男人咧屬蛇嘅人咧做官。當官命，或者做領導啊、經理啊、主任啊、CEO 啊，都係當官啊，呢啲都係 OK 啊，做將軍啊之類嘅嘢啦。咁樣咧，屬雞嘅羊屬雞嘅女仔嘅命咧，就係娘命啦，真係唔使做嘅，真係唔使咁辛苦嗰隻先。咁啊，男仔屬雞係咩命咧？好勤力嘅命啊！好勤力去做嘅，屬雞嘅男仔。咁我最後一個屬兔啦，兔仔咧女仔咧就係叫做富貴命，係咪真係富貴先？咁樣就係見仁見智啦。書係咁樣講噶，有啲先苦就後甜嘅。咁樣女仔男仔係咩命咧？係叫做管理命，即係咧管理理財啊。女仔兔仔都係一樣嘅。所以咧就要睇你哋係咩命，但係呢啲咧通常係書講落嚟，見仁見智啦，係咪先？就要睇你自己點樣努力。人唔努力，人冇機會係永遠上唔到位嘅。一時我哋講識時務者就為俊傑，你話係咪先？所以喺呢處嚟講，我哋有機會，我哋有把握就有足神嘅機會幫過你嘅人咧，佢就係你嘅恩人，你就要去感恩啊！千祈唔好過橋抽板啊！過橋抽板冇所謂啊！千祈唔好連個蛋都拎埋走啊，先得嘅大佬。你要顧及你後邊啊嘛，嗰幾年啊嘛。所以我好多 fans， 好多人早期揾到錢，坦白講佢哋好感恩啊，真係好感恩。所以佢哋到而家有車有樓有錢使，家庭安安樂樂，病痛都少啲嘅。如果係講識感恩嘅人咧，工作或者生意，工作做嚟做都係咁噶，可能冇工做添，有啲做工做到劇咁樣，生意有啲越做越細，可能接埋添，一時咧就要睇你面色。之前擁有嘅嘢唔代表永恆，你話係咪先？所以做人最緊要感恩啊！呢個就係自己積福啊，得翻嚟啦。好啦，今日同大家係講咁多啦。因為今日走3場啊，所以我冇辦法。一個係德安嘅地方，好遠啊，好遙遠一個德安。
一個咧就係廬山啦，一個就順昌。再落嚟就係去陽新。陽新你哋都未聽過，係一個站嚟嘅，即係一個地區、一個村、一個省仔嚟嘅。所以講咧，陽新咧，我哋都有經過啦，但係咧，我哋就近住佢嘅界線咁樣咯，所以都係去做嘢啦。好啦，唔講咁多啦，仲要得閒再同你哋分享人生嘅道理，交流下。見仁見智啊，係咁先，拜拜。